Hello，大家好。我哋今日珠江學堂想同大家分享一下萃取。咁咩叫萃取呢？就係我哋用一個簡單啲嘅形式去同大家分享一下，每次我哋沖煮咖啡嘅時候，喺唔同嘅階段會有唔同嘅物質會沖煮到落我哋嘅咖啡液裏邊。咁今日我哋要用3段式嘅萃取方法。去一步一步話俾大家聽，喺唔同嘅時間會有唔同嘅物質沖煮到我哋嘅咖啡液裏邊。好，我哋首先準備一下我哋今日嘅材料，我哋要20g 嘅咖啡豆。好，20g 咖啡豆。今日我哋會用呢個埃塞俄比亞嘅小茉莉水洗嘅咖啡豆。咁佢會有呢個荔枝啦、檸檬啦、金桔啦，同埋呢個茉莉花嘅香味嘅。咁好多朋友問，點解我成日睇到嗰啲風味嘅描述，但係點解我沖煮唔到出嚟嘅呢？就因為大家未去了解到我哋唔同嘅階段。去點樣去萃取我哋應該想要嘅風味出嚟。好，等陣會示範俾大家睇。好，首先我哋而家磨豆先。咁粗幼度會係手沖嘅粗幼度，大概粗砂糖嘅粗左右。好，咖啡粉準備好啦。咁我哋就今日會用V60嘅01濾杯。好，咁我喺我哋沖煮之前咧，記住準備另外2個嘅容器，因為今日我哋沖煮咧會分開3段唔同嘅咖啡液，去俾大家去品嚐一下，試下我哋每一段沖煮出嚟唔同嘅咖啡液會有啲咩嘅味道出嚟。OK。我哋俗稱呢一個叫做分段試飲法。OK， 好，咁我哋嚟啦。第一段都係用20g 嘅粉，我哋就用40ml 嘅水去燜蒸30秒。好，中間停留3秒。好，外圈1、2，翻中間。多少少都冇問題嘅。好，喺呢30秒裏邊咧，咁前段呢一段水咧會萃取咗啲乜咧？就係呢個咖啡裏邊個粉嘅咖啡因、礦物質同埋佢咖啡裏邊嘅香氣，就係呢一 part 度會萃取到出嚟。甜、酸同埋香味嘅階段就係呢一段度萃取噶啦。好，跟住我哋夠鐘啦，咁我哋就將呢一個嘅咖啡液倒去另外一個容器度，等一陣我哋就會攞嚟試噶啦。OK， 好，跟住我哋第2段，記住歸咗零先。第2段我哋會係沖160ml 嘅水，都係中間注水貫穿咗粉牆。好，聽到下會有聲，我哋就可以去向外繞圈1、2，翻返中間。好，160ml，直到流完為止。第2段就係平衡嘅階段，佢會萃取咗啲乜嘢嘅風味出嚟咧？就係個果酸、單糖同埋喺咖啡豆烘焙嘅時候嘅梅納反應嘅產物，即係甜嘅感就喺呢度出嚟噶啦。好，同埋一啲嘅油脂就開始慢慢喺呢一個階段度會萃取到出嚟。好，咁跟住我哋流完，就將第2段嘅咖啡液倒去另一個容器度。好，第3段我哋就會用100ml 嘅水，中間注水，
細水。盡量喺呢個最第三段嘅時候唔好咁多搖動，同埋因為點解一陣間話俾大家聽。好，第三段水100ml我哋已經落完啦。咁第三段咧就係最後一段，咁佢最容易會萃取到苦澀嘅階段，所以我哋盡量喺萃取嘅途中唔好咁多攪拌個咖啡粉。咁喺呢一個階段會萃取到啲乜嘢咧？個香氣冇咗噶啦。咁跟住第二個咧就係綠原酸嘅過萃。若果我哋真係會搞得多嘅咧，搞得佢好犀利嘅咧，佢就會好容易出到澀味。跟住單寧嘅過萃啦，就會飲落去就會好口乾嗰種感覺，同埋多糖嘅過萃會變咗質出嚟嘅質感咧就會好水感噶啦。啱啱三段式萃取出嚟嘅頭、中、尾段已經萃取好啦。咁頭段嘅咧出嚟嘅酸啦，同埋香氣啦、甜感咧都比較濃郁一啲嘅，所以咧我會建議大家咧落少少冰，咁你就會更加入口啲去了解下頭嗰段嗰個咖啡液究竟個味道係點樣啦。好啦，我哋而家嚟試下。非常之高嘅高濃縮嘅酸同埋個甜同埋個香氣都真係集中咗喺頭呢一段度。好，跟住我哋嚟試下第二段。第二段應該會出到呢個果酸同埋呢個甜感，飲落去比較清新嘅，個花香好突出。第二段唔錯，好，第三段，通常呢一段咧就會係苦澀嘅味道會出嚟噶啦，同埋出嚟嘅味道會比較單薄啲。係啦，佢會比較會係，如果你冇過萃嘅咧，你飲落去咧係會比較清淡啦，就。若果你過萃咗，真係頭先最尾嗰段攪動多啲嘅咧，你就會好容易有呢個苦啊澀嘅感覺喺呢杯第三段嗰個咖啡裏邊噶啦。OK， 唔錯，好。呢一個咁嘅萃取方法咧，我哋就試飲方法咧，我哋叫做分段嘅試飲。大家可以屋企試下頭、中、尾究竟出嚟有啲咩嘅風味，咁從而去調教一下自己嘅注水啊，同埋個攪拌嘅程度。今日我哋水溫用到87度嘅，咁若果水溫高啲，出嚟嘅效果又會唔同；水溫低啲，出嚟嘅效果又唔同。所以大家又要用唔同嘅水溫同埋個研磨度去調教一下大家自己喜歡嘅風味啦。好，呢一杯咧，你可以慢慢去飲。呢兩杯咧，若果你平時我想試，我唔想搞咁多啦，我會建議大家淨係攞一個杯，拎開個前段，跟住第二、第三段你飲落去都會有唔同嘅感覺嘅。OK， good， 非常之好。好，咁我哋今日就到呢度為止，大家可以屋企試下，淨係頭啦，2、3段都唔錯嘅。咁攞走咗呢個強烈嘅酸感同埋呢個甜感，喺第二段個甜感係出嚟更加 fresh， 即係比較清新啲嘅。咁我哋重溫一下今日我哋分段試飲法嘅3段式嘅沖煮數據。OK， 好，豆我哋有20 gram， 水我哋會係300 ml。咁水溫我哋會係87度，研磨咖啡嘅咧就係個粗幼度咧就係大概手沖嘅大細，粗砂糖粒嘅粗幼大細差唔多就可以噶啦。好，水分比係1:15，記住要攞多2個容器出嚟，
要倒翻第一段同第二段嘅咖啡液。OK， 好，第一段我哋會用20g 嘅粉水，我哋會用40ml 嘅水去燜蒸30秒。第二段我哋會用，記住個磅要歸零。OK， 跟住我哋注入160ml 嘅水，跟住完咗。流完就倒落第二個容器度。第三段記住歸零，我哋再注入100ml 嘅水，提醒唔好第三段攪拌得咁多。OK， 好，咁希望今日呢一個分段試飲嘅沖煮手法，可以令大家了解多啲你沖煮嘅時候萃取到啲乜嘢嘅風味，每一個階段出嚟嘅物質。OK， 好，咁記得多啲上嚟睇我哋嘅 YouTube。支持下我哋，咁就或者可以 share 俾朋友去訂閱下我哋豬沖咖啡嘅 YouTube。OK， 好，我哋下一次再見，拜拜。